呢間火鍋店究竟係乜嘢原因可以令到咁多人喺呢度排隊？究竟係因為佢啲嘢食好啊，抑或是係價錢平呢？今集我會帶大家去試下呢間叫野妹火鍋呢邊嘅餐廳嘅。咁樣嘅喎，我哋原先唔係諗住咁喎，唔係諗住咁辣嘅喎。哇！今日嚟呢個餐廳呢，係位於中華廣場6樓嘅。我哋過到嚟7點鐘開始攞飛，足足等咗1個鐘頭。哎，得啦，快啲攞去！哇！終於到我哋啦！哎，終於到啦！这个是嘉义园送牛羊卷卷哦，哦，好的。里面請我發一光呢嗱，入到嚟餐廳咧，第一個感覺就係有一陣好濃烈嘅火鍋味道啊！嚟呢度嘅客人咧，通常都係啲靚妹仔，即係如果佢唔化妝同埋唔染頭髮，着翻件校服嘅咧，同我女係冇乜分別嗰種咯。三味的，三位好的，有免費提供的茶水、羅漢果茶、大麥茶、菊花茶，有佢好似宜家家私咁啊！你攞完之後咧，就再去埋單，買嘢飲咁樣。要邊盒好啊？呢盒啊？隨便啦。嗯，呢盒好似靚啲喎。就嗰盒啦。嗯，係25蚊，呢個抵食啊！就呢個啦，係嘛？哦，我哋再攞多一個鱔片啊！攝影師話中意食鱔片喎，好似買餸咁樣揀火鍋料嘅喎，真係第一次食。咁啊揀完餸之後就嚟呢度埋單揀火鍋湯底係咪？微辣。微辣。啊。清湯裡面有一點點的微。OK。經典的鴛鴦微辣。哎，還有仲有一個減咗個份。有一個券，剛才可以減那個。減了，已經減了吧？那個券。1元換購。對對對。都係例牌呢種咧。依家唔好食咁辣啊，都係。我都要嗰個，一樣。我有呢兩個。係。呢個。嗯。你唔辣嘅。係。再嚟。幫我加滴醋落去。醋同豉油。再嚟。呢個要唔要？加啲啊。咁擺咗喺呢度。我喺邊度先？係，攞2粒。番茄仔可以免費落。你仲要咩醬？我要沙茶醬，我唔要芝麻醬。呢個。係。我仲有呢個。我都唔知咩醬，辣醬今日唔食啦。我唔食辣醬，我就咁啦，我就咁啦。哇！個鍋底係熱辣嘅喎，呢邊咁樣嘅喎。我哋原先唔係諗住咁喎，唔係諗住咁辣嘅喎。哇！你睇黑到，我都唔知敢唔敢攞筷子落去啊，都係攞嚟公筷落去撩下算啦。死咯！全部辣椒醬嚟嘅喎，大鑊啦！唔好搞咗佢隔離，都係食清湯呢邊。哎呀，滴咗一滴過去。嗱，同大家講下今日我哋點咗啲乜嘢先。第一個咧就呢個叫香菜丸子嘅，大家估下幾錢？8蚊雞，係有8粒嘅，即係圍到1蚊雞1粒嘅啫。第二個就係呢個叫鮮牛肉片，咁啊鮮牛肉片梗係貴少少嘅，睇上去都幾好。呢個鮮牛肉片係18蚊嘅。不過仲有呢個1蚊雞換購嘅肥牛啊！根據佢哋餐廳嘅規定咧，只要我哋排隊超過45分鐘以上咧，就可以用1蚊雞換購1碟肥牛噶啦。至於呢個鱔片咧係14蚊嘅，睇上去份量都幾大嘅喎，而且咧仲好新鮮添，嚟睇下仲有啲血喺度嘅。仲有呢一個25蚊一份嘅毛肚啊！呢一份嘢咧係我哋今日點最貴嘅一個食物嚟㗎啦。咁啊蔬菜方面，我哋係揀咗一個南瓜嘅，大家又估下幾錢？4蚊雞嘅，咁大碟南瓜4蚊雞嘅啫。哇！最驚訝就係呢個鍋底啦，真係㗎，我真係未食過咁勁嘅，咁多辣油嘅。哇！喺呢度游個水嗰啲嘢食咧就不得了。應該係將啲肉擺喺中間呢一格度淥係嘛？
啲還是擺喺外邊咧？咁至於我就梗係鍾情於呢一邊鴛鴦鍋底啦。鴛鴦鍋底裏邊好似話有當歸，咁啊仲有啲紅棗啦、黨參嗬，同埋杞子 ，OK 啊。好，一聲令下宣佈開始，錄邊個先啊？肥牛啦，先試下個肥牛先啦。肥牛，肥牛呢兩下得噶咯噃。呢件肥牛睇上去一般貨色啦，唔可以講話差又唔講好好。食就未食過啦，試下先。不過點完呢啲蒜蓉醬咧，想唔好食都難咯。應該得嘅話。個肥牛咧又幾嫩喎，佢食落唔似嗰啲好多合成嘅肥牛，因為大家都知道肥牛都係合成嘅啫。整多件先，哇！挑戰極限食辣㗎，試下佢。再試粒，呢個應該係牛肉丸定豬肉丸啊？牛丸要淥耐啲先得嘅，不過睇上去似牛肉咩？豬肉丸嚟㗎係嘛？呢個同大家匯報下先。呢個咧等落去之後咧煮熟咗，我煮熟咗都好耐啊，但係食落去咧有啲散啊，佢唔似我哋去食嗰啲牛肉球啊，去飲茶嗰牛肉球咁彈牙或者咁煙韌，佢係比較散嘅。可能裏邊落得其他嘅嘢溝落去比較多咧，我好中意食呢樣嘢嘅，無肚食落口咧好爽，但係都係要控制火候嘅。8秒啊，已經過咗3秒啦，又過咗3秒啦，咁樣得未咧？哇！自己烚嘅無肚咧真係第一次食，通常都係外邊餐廳整好俾我哋食噶嘛。好爽啊！真係好爽喎，唔好落咁耐。我試件白色嘅先，為數不多，一人得幾件無肚嘅。不如等我試下辣呢邊啊！而家滾起咗咧，好似又唔係好辣喎。好爽啊，都係咁爽。咁至於啲辣呢邊咧，睇上去就好嚇人，其實就一啲都唔嚇人嘅。同我哋上星期去太義酸菜魚食嗰啲咧，呢度1/10都冇，我覺得係嘛？1/10都冇啊！呢個可以。牛肉喺呢度入邊有一嚿。喺呢個角度睇咧，又幾粉嫩嘅喎。呢啲煲底好似停咗咁嘅。係喎。條線又鬆咗，呢嚿牛肉我嘅。又嚟翻咯喎！哇，咁嘅，試下呢嚿牛肉先。哇，淥起身縮晒水咁嘅。呢碟牛肉睇上去已經細啦，淥起身仲細。試下先，牛肉，又幾嫩喎。雖然細，份量就真係一般啲，但係幾嫩下。哇，血淋淋咁嘅。鱔片係咪一陣就得㗎？又停咗啦個煲，個鱔都係應該鱔有嘅味道啦，冇乜特殊。爽㗎嘛？有爽。唔算太鱔，唔算太爽，因為可能我哋喺裏邊淥得耐嗰頭，食咗咁耐咧，我覺得無肚最好食。跟住牛肉都可以。你好，加點湯。好，謝謝。睇下先，啲麻辣鍋呢度又真係幾好，唔會話辣到受不了。咁啊，食完啱先一輪之後咧，個老婆話：驚個女唔夠飽喎，咁啊又再去攞咗啲主食。後邊呢度啲主食咧，大概係使咗35蚊到啦，因為裏邊仲有一個無肚嘛。幫我掉埋生菜女。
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啱啱我哋嚟中華廣場又食完呢一餐啦。哇！縱觀呢個餐廳呢，就算去到而家差唔多10點啦。啱先我哋離開餐廳嘅時候，仲有人入座嘅喎。啊，真係都幾得人驚啊！成個餐廳我哋見到呢，好多都係一啲小妹妹去食啊。譬如話着住校服嘅高中生啦，又或者係啱啱收工嘅寫字樓妹妹咁樣嘅。咁啊，可能佢哋如果係學生妹咁啊嚟到試下啲辣嘢啊，幾刺激喎！又啱啱好唔會過火，因為我哋見到先頭嗰個紅色嗰個鍋咧，睇上去好辣，其實唔係好辣㗎咋。咁啊，好多小妹妹佢哋啱啱未食過好辣嘅嘢，想試下咁。而且呢度嘅而且你嗰個嘅出品咧，每樣份量都係好細碟㗎，4-5蚊都有嘅喎，好細碟，份量唔係好大，好啱嗰啲妹妹仔食嘅。如果各位觀眾覺得呢度幾好嘅，咁啊下次可以過嚟試下。我哋成餐消費到落嚟3個人都係180蚊左右嘅啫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以上就係今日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嘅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得幾好嘅，請你俾我一個 like，點擊屏幕嘅下角訂閱頻道，我哋每日都會有影片更新嘅。拜拜。